贏得公道啊！不愧係我最喜愛嘅綜藝人啊！冇，韋師傅，我真係睇到你成才啊！我跟韋少學嘢，講真，唔係啊，不嬲都係我偶像。我哋元祖米粉，咪就係我封信可能寫埋信俾你啊！Flashback。喂，同埋咧，我有個諗法咧，就係咧，大家可以我份人就比較中意書信來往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寫下信俾我咧，跟住我有時間咧，我收埋啲信翻嚟睇，睇完之後就喺度讀大家嘅信，咁我就會揀啲即係比較有趣啊，我覺得好深刻嘅信，跟住我就親筆寫一封俾翻你，寄翻俾你。有啲咩信嘅話，可以 send 一 send 過嚟，我好期待收到大家嘅信嘅。咁我哋今日咧難得咧，今日可以喺星期六度咧玩 Overcooked啊！你好啊，咁我哋開波之前咧，有啲人需要值得表揚一下嘅。要表揚㗎啦！咁啊，有請米仔啦，咁啊。唔係請嗰啲柔情音樂啊！唔係請我啊！係喎，幫手撳個 BGM 先。叫阿熊仔上水先㗎啦，定係熊仔喺邊度？熊仔喺度。咁啊，之前咧就話要同大家整一個寫信嘅環節嘅。第一個寫信俾我嗰個都唔係叫信嘅，明信片嚟嘅呢個係。咁啊係阿含仔去咗台灣寫翻嚟嘅一個明信片嚟嘅。跟住之後咧，佢翻到嚟之後咧，再寫多一張啊。咁我就而家係決定要讀一讀先㗎啦。咁就讀佢喺台灣度寫翻嚟嗰張先。咁啊一定係要認真㗎啦。阿熊仔嗰個告白情書啊，少少起雞皮。佢哋話睇完之後，咁我係最後一個睇嘅。兔米仔，Hi 米仔又係我，話説早幾日喺台灣睇呢張 sorry 攞錯咗，佢有兩張，我讀翻個時序啱先。OK， 兔親愛的米仔 ，Hello 米仔，嗰日你開台話收唔到信，今日我就即刻買張明信片寄一寄，希望我係第一個寄信嘅觀眾啦。記得第一次見面嘅時候，我同俊龍仲有可樂雞兩個坐埋一齊，尷尬足全程。你係第一個同我哋吹水嘅人，仲要去到下場嘅時候都 keep 住同我哋一齊行。雖然你米八好似好惡咁，但其實好親切。建議米仔多啲開台，因為我都係 Tommy Reed 開始先沉船嘅日睇。既然有寄信環節，就起碼每個月翻嚟讀一次信，開一次台啦。小學打學第一次親筆寫信俾人，唔知講咩好，唔好怪我鳩噏。祝早日成為 YouTube 界嘅海賊王啊 ！From 剪接含仔啊 ，OK， 咁啊讀完呢幅嘢之後呢，其實就不錯嘅，感覺良好，但係就冇佢哋講嗰啲咩咁基情咯。其實係小 feel 嘅，不錯嘅，其實得。熊仔呢個我係會親手寫一封俾你嘅，真係一定要寄。你建議你俾個地址我 PM 我嚟緊呢個旅行一定係寄翻封明信片俾你㗎啦。OK， 第二張兔米仔，Hi 米仔又係我，話説我早幾日喺台灣寄俾你張明信片，有提到叫你開多啲台，但好似冇乜嘢可以俾你講。我建議你分享下自己啲溝女經驗同埋點樣先可以溝到女。跟住括弧你靚仔嘅外貌嗰啲可以唔使講，你父母生得你太 firm， 我哋凡人難以跟得到。點解會問呢條問題呢？試完就係早幾日喺台南新光3月買嘢嗰陣時，見到個 sales 好靚，諗住去搭訕，但係只不過含咗，真係做咗含仔，所以上一封明信片應該扣翻幸福地。唔知寫乜柒㗎呢度係。我係單純迷咗路，如果件事我冇喺藏歌心事台講嘅話呢，你就打嚟叫我分享下柒事啦。拜含仔 ，OK， 含仔啲字係 OK 嘅，我覺得唔錯。呢個係比較有心思嘅，少少加佢啦。跟住呢，阿含仔就攞咗大堆台灣嗰啲伴手禮啊！我今日呢就冇食飯啊，所以就真係多謝阿含仔救咗我命啊！呢啲就真係，呢啲真係忠粉啊！呢啲。即係下次如果你去，建議你聽日就再飛多轉台灣咧，就成個篋攞翻嚟俾我哋。呢度就我陣間就可以同你瞄咗去啦，熊仔。OK， 講完呢啲咁起雞皮嘅嘢就唔多講啦。但係你封閪嘢咧，我就一定係唔攞翻屋企㗎啦，一定係擺喺 studio 㗎啦，就俾大家供奉嘅呢兩張嘢嚇。咩話熊仔？分享下係台灣嘅事，就想問一個問題嘅。
女仔嚟講搭訕嘅話，應該係點樣搭訕咧？嚇你唔係想嚟分享緊你唔係台灣嘢嘅咩？哦，好，依家開始講啦。事緣我去咗台南啦，就同成班 friend 咁樣。佢有一地方啊，就叫新光三越嘅。本來其實我一路喺香港嘅時候，我都一路好想買個卡夾咁樣之類啦。然之後咧，就去到嗰度見到有個幾 firm 喎，又有個女仔啦，係台妹嚟嘅。佢直接行過嚟啦，即係佢見我睇緊嘅時候，佢直接行過嚟就介紹啦。咁開頭都冇乜嘢嘅，但係咧個女仔咧其實係幾靚咁樣樣嘅，但係細細粒係可愛型嗰種嚟嘅。然之後開頭佢又行過嚟問我有冇睇中邊款啊咁樣之類啦。然之後後尾我玩 friend 見到我喺度睇緊啦，跟住又行過嚟，跟住佢哋都覺得個女仔其實幾 firm 嘅。台南見到應該係台南人嚟啦，我諗。咁我買咗個卡嘅喎，唔知佢嗰陣時行過嚟係純粹見到有客行過嚟定係點啦。咁我哋覺得佢幾靚啊嘛。後尾我哋就走咗去食完飯之後咧，其實對住個女仔都一路 keep 住有少少覺得佢好正嘅。有冇機會拎到個電話啊咁樣之類啦？但係其實心諗都係冚噶啦。第一次行翻過去嘅時候，佢仲未收工嘅，但係間嘢差唔多收啦。佢間嘢收10點，我有9:09左右啦，就行翻上去，就望咗佢一眼啊，都仲係有少少耿耿於懷啊。跟住就後尾俾個 friend 半推半就半逼咁樣樣啦，就行就諗住過去問佢拎我電話，跟住通常係攞拉嘅喎。係啊，台灣係攞拉，跟住嗰時候一開始係話睇下攞唔攞到拉啊，或者攞唔到電話，跟住 plan 好晒話咩逐步，如果問下佢有冇男朋友，跟住就問下佢有冇電話，問下佢得唔得閒咁樣樣啦，跟住分開晒幾個 list 啦，跟住最後尾嘅一步咧就係翻屋企，即係問晒所有嘢啦，咁我就翻屋企，然之後我又諗住咁其實你都好難拎到電話㗎啦，咁我就諗住行過去問佢可唔可以影張相啊，覺得佢好靚咁樣。跟住結果去到嘅時候，我就去問佢，佢執緊嘢，我話小姐，我們覺得你很漂亮，可以跟你拍一張照片嘛？跟住然後佢話有啲忙，跟住就直接拒絕咗。咁我又直接跳去最尾嗰步就翻屋企啦。冚晒，跟住就係想問下你有冇？喂，等先，佢過程係望都冇諗望過你啊？有嘅，但係唔知收工時間咧，可能太棘啊！佢執緊嘢㗎啦，已經係，跟住佢就話唔方便，我唔知唔方便係唔方便同我影相啦，定係佢真係好唔得閒？我懷疑係唔方便同我影相嘅啫。其實都幾撚柒，我就咁聽到成件事。首先你有冇 exactly？ 你有冇 exactly 講翻你同佢講嗰個完整句子出嚟先，即係你行到埋去啦。你還記得我嗎？然後佢話點頭咁樣啦。然後我問佢話，我們剛剛來過這裡買東西，然後我們覺得你很漂亮，所以想說可不可以跟你拍一張照片，這樣子。然後佢話你太方便，然後跟住我哋知道柒啦，跟住就走啦。唉，首先嗰個時間點已經係錯撚晒啦。即係如果咧你哋係有心嘅咧，其實應該係一買完就即刻就做呢件事啊！你哋係講緊食完飯幾粒鐘之後翻去咧，其實已經係少少棘棘地啊！呢個行為其實一路都係諗住問噶啦，但係又唔撚敢咧，成班人跟住最尾推咗我出去嘅啫。你個樣有少少唔方便。嗱，其實如果咧，即係大家下次咧，即係出咗去異地啦，或者喺香港嗰啲地方，見到一個女仔好靚咧，你哋最大機會同佢有更親密嘅接觸咧，其實就喺你哋購物嘅時候啦。如果你哋係購物之後咧，再翻返去嗰個地方咧，其實已經係冇乜機會㗎啦。即係譬如你買嘢啦，咁樣你買完啦之後就喺俾錢嗰下就要即刻講㗎啦，因為嗰啲情況咧佢又比較難拒絕少少咯。如果你係買完晒啦，過咗幾粒鐘啦，基本上咧已經係攤到凍晒啦，你翻返去影相咧，其實成件事好撚怪，係有少少狗公嘅感覺嘅。繼續我。I've got a perfect puzzle for you.